大家好，我係 CTOS，今日咧就嚟我咧就而家喺度玩緊啦，咁就已經機，唔好意思。我係咯，我第一次拍片啦，希望大家俾啲意見我啦，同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就係咁啦。而家抽緊三色 GTA 五星要逃脫啦，咁希望大家係咯支持下啦。而家等啲差佬落嚟啦，咁就係咯，大概有啲差佬喺度阻頭阻勢啦。都係用翻突擊步槍，卡賓靚啲，好鬼恐怖啊！用呢個冰流色，Yo baby，啊，用翻突擊步槍好玩啲。咩用手槍㗎？黐線㗎！睇下先啊，食屎啊你！食屎啊你！乜車咧喺度？你垃圾，做垃圾。唉，處理埋呢個先。食屎啊你！掉呢個。咁咧已經4星啦，咁大家係咯，睇下啦。哇，做咩出嚟？咪一支，唉，黐線，就係掉過咧，就係掉啲啲咯。係啦，咁咧就準備啦，去啦，4星啦，咁而家就就係等一等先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希望大家都會睇啦。等我一陣啊。哎呀，好痛。我遲啲咧都會可能拍翻可能會拍什麼之塔啦，咁大家中意嘅就睇啦，唔中意嘅就我都冇計嘅啦，係啊。但係我話咧我講埋先啊，我係唔會玩，我係唔會玩 Watchdog 噶，因為 Watchdog 咧我已經係毫無興趣嘅，所以咧你哋唔好認為我會玩 Watchdog，我係唔會玩 Watchdog 噶，除咗 GTA 啦。我係所有呢啲 game 係唔會玩嘅，掉多啲先。我哋部大巴，邊個肥我？嚇死！冇事啊，我哋。哇，走過嚟，走過嚟，想死啊！
飛上下蛋先，大把蛋唔使驚。哇！我彩冇燒到我嗰邊啫。好啦，咁而家5星啦，咁又北咗，又冇聲。好啦，冇事。又係咁。咁我條線呢就鬆鬆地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虧虧地我條線，個頭虧虧地，個插頭虧虧地啊，所以大家唔好介意。我諗呢，佢應該就揾我唔到噶啦，而家大概就揾到。石屎，石屎，石屎，炸佢。咁我之前呢度呢整咗個車啦，咁整翻靚架車先啦。OK，好啦，咁呢個 cheat 大家唔好介意我會用，因為我真係會用。好咯，咁而家就係咯，睇下佢哋仲喺邊度啦。嗱，希望啦，希望佢哋唔會喺度啦。我希望啦，掉5粒入去先。石屎啊！垃圾 asshole 垃圾，陰公豬。我希望呢，就佢會揾我唔到啦。屈黐線，燙啊大佬，黐鬼線。咁啊，揾到我啊！咁就都係5星啦。都係咯，炸開啲啦。我盡量都唔會用 cheat 嘅，今日係啦，唔會。地下應該好多彈藥，哇，好多啊，成扎。係咯。咁而家應該唔會有咩事啊。等我玩埋少少嘢先。
啦，咁我而家希望就要走啦，咁就係咯，飛出去啦。希望冇差佬喺出邊啦。好啦，係有差佬嘅，但我唔使驚啊，因為我個車防彈啊。首先啦，各位，首先我，喂，塞住晒。咁咧我應該差唔多就快死啦，所以咧我應該咧就要快啲啦。OK，哇，唔好塞住嗰條路啊，黐咗線。街貼對死咗一個，哇靚，夠硬，耶、yeah。未死，唔會死啊，唔會死啊，哇靚，我要去開利活嗰度，哎呀，咁咧就個車應該都差唔多頂唔順噶啦，哇黐線添，飛落街。雖然呢架唔係一架普通爬山車，但係佢都可以爬山嘅。所以咧應該係征服咗好多無數嘅地方啦。OK，哇哇哇，黐線！喂係，又棘咗，哎呀又棘住，好多山路車，你，哇，謝好冇事，走人。食屎啊你！哇 what the fuck？Yes，go！哇黐線，架車頂唔順啊就嚟死下！哇黐線！哦，衝落咯！Nice job！飛啊！我要飛！I'm flying the sky！哇，好靚！哇，係爬翻上去先。啊！冇事冇事，繼續。Ooh, baby. Oh yes. Come on, trash. Ah! Whoa. I love that. Oh yes. Oh yes. Whoa. OK，走啊！
走人咯，Yo baby，啊哈，shit，baby，啊！哎呀，嚇死！個頭落地好驚啊，大佬。走啊！我黐線，我要山啊，沙地，哎呦，我哋走啦。Oh shit！好啦，shit！唉嚇死！係後置嚟嘅呢個中置引擎，所以應該會比較安全少少。喂，係行得好。Oh wow shit！我又要繼續爬山啦，因為爬山啲警車先，哇塞！啱啱炒起咗個人，真係慘嗰個人，冇意思。哇 fuck！哇，型啊！Oh my god！shit！喂係，oh shit！啊！哎呦，what sight！我唔會有事啊，我未彈啊。Whoosh！哎呀，嚇死！走啊！呃呃，好痛啊！咁樣肥我大佬。走你去啦，我理你啊！你要同我玩啊？好，我抄你媽媽咩？boom，靚波就得，冇人啦。Rubbish bad！ Oh fuck！ 我彩硬，好夠硬啫，唔係應該死好耐。哎呦哎呦，哇！炒啦，乜都未有，好嘢，去就哇 fuck！ 黐鬼線，要快啲走啦，希望五星可以走得啦啦下。哇！做咩鏟咗過嚟呢度啊？係啊，喂，冇，唉，棘住咗。褪啊褪啊，快啲走啊！我應該咧就要咧去翻落翻喺下面㗎呢度啦，係啦呢度。咁咧就以最快速度啦，OK 好啦，就咁啦，咁啦。哇，好痛好痛，真係 feel 而高手啊真係。哇，去咗軍事基地啊，死咯，又響鐘啊，屌！喂 baby，哇切！哇屌！又有個冇事，唔會有事噶。Holy shit！Holy shit！哇，好痛啊個車！哇頂你，嚇鬼死啊！哇黐鬼線！Oh yes！我覺得我出唔到呢度咯。哇 shit 啊！
！Holy shit！我就嚟死啊，大佬！係咁先，baby。Shit you get out, baby。Bye。Ow fuck！我黐線！喂，唔好阻住！哇，黐線！Oh fuck！咁而家都仲係5星啦，咁我仲未走啦。你話難唔難走呢？咁就要睇下你用緊咩車啦。哎呀，頂好痛！咁如果好似我咁而家用緊小丑啊，即係嗰啲快嗰啲車呢，咁應該就會好快應該走得甩嘅。如果你有方法嘅，不過我就唔會用嗰種咁嘅屎橋啦，我所講嘅屎橋啦。咁我又去嗰邊做咩呢？咁就係要整爆個車，跟住爬上嗰啲柱嗰度啦。咁希望冇人睇到啦。死咗添，大細。好啦，咁係死咗嘅，未到嘅時候已經死咗啦。你話咁線上我會唔會玩呢？咁其實線上呢就好大機會都會玩嘅。咁我就如果真係有咁嘅機會嘅話，應該會玩線上嘅，因為線上睇到 bug 啊，講真，嗰啲 bug 呢係多到呢，因為呢啲 bug 呢真係多到呢，唔知做乜嘅啲嘢。咁我哋再試下啦。哎呀，喂頂，會棘住喺度。咁喂，我嘅理論呢就係話，以你最高嘅方法，以你最適合嘅方法解脫5星就係咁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再試多一次啦。如果成功嘅話，或者失敗嘅話，我都會停噶啦。咁因為就係咯，玩第二啲 game 啦。咁我今日就唔係淨係話玩 GTA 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咩係覺得我值得玩嘅話，咁就推薦下啦。喺 YouTube link 下面就推薦下啦，係啦。咁我都會睇翻啲評論嘅，咁就係咯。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就係畫嘅型啦，係咪先？改咩好啊？攤簽，咦？呢個可以改做咩噃？唔要特群，呢個可以改 GTA。
呢個可以做 A86喎，1.8字，1.8秒可以由0去到100，你屈啊？你屈我啊而家，too 靚喎我覺得，創8，咁嘅車盡量改靚啲啦，係咯，因為陣間都啲差佬都亂嚟㗎啦。哇！喂！我架車入街，好偏要。咁呢度呢就有警察俱樂部嘅，咁呢就盡量以最高系統啦，係啦。咁呢就會用呢個方法啦，就一嘢兜頭斬落去，兜頭斬落去，斬佢，兜頭斬落去係啦，咁呢就得噶啦，就得。哇！仆街，喂屌，咩料啊你？咩我就會通常喺呢度玩下啦先啦，OK。哇黐線！喂 fuck you！喂，塞住晒條路咁樣，想點啊？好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係叻啲啊。咁我盡量呢都係落翻水道啦，咁水道應該會比較容易逃脫嘅，係啦，咁就唔係五星啦，五星就恐怖啲嘅。大家知五星恐怖啲嘅啦，係咪？唔係都唔會玩五星啦，係咪？三星，我覺得三星其實係最易逃脫嘅。加工希望就係咯，幫手玩下。佢哋睇下啲咩 game 啱我玩嘅，或者你覺得可以推出嘅，咁就玩嗰啲啦，係啦。就大概係咁啦，好啦。咁呢係啦，就咁就逃脫咗啦。咁我哋就出去睇下，試下呢架車個性能好唔好啦。雖然我改晒所有嘢，但係有時改晒呢，有時啲性能未必係咁靚㗎。喂，睇路啊，大哥！我而家就試下車啦。喂，fuck you！屌你啊！你老豆！我 fuck you 啊！死我啫！死我啫！
Bye. See you later. Oh. Sayonara. Oh shit.喂喂，屌咁多車喎大佬，哇 fuck！誒好吧，啲咩傻仔？好啦，咁就冇事啦，我哋係啦，我哋入翻去停車場先。哇！哎呀，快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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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走冇咁易啊！好，好，走，拜，搞掂，好啦，走，我哋要走啦。我 shit，又中槍。fuck！喂，睇路啊，大佬！入天橋。我而家試下呢度飛落去啦，咁飛完呢，咁我就拍完條片啦。咁希望大家，哎呀，咁希望大家就多啲 subscribe 我啦，我都想做咩啦，係咯，呢個飛唔到噶，啊得啦，shit shit fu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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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it fuck fuck oh yes yeah baby
係啦，咁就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就係啦，咁 save 多次啦。咁我哋就好啦，咁完成啦。今日就睇我係 CTOS，拜拜。